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阿斌。呢一期嘅視頻咧嚟到呢個大亞灣，同大家介紹身後嘅呢個粵海一季庫啦。粵海一季庫咧，為咗呢個10月份同埋呢個第4季度咧，又出咗呢個新政策啦。除咗呢個裝修補貼之外咧，仲有呢個5年嘅車位使用權送俾新業主。係啦，目前賣緊嘅單位咧係有呢個78平方嘅3房啦，同埋呢個88平方嘅3房2廳2衛，同埋呢個89平方嘅3房2廳2衛嘅橫廳戶型啦，仲有一個109平方嘅4房2廳2衛嘅南北通透戶型嘅。目前咧呢個新政策嘅話，單價咧低至呢個5300蚊嘅單價。係啦首期最低只需要7萬蚊嘅首期就可以喺呢度身後嘅粵海一季庫置業噶啦。係啦，同大家介紹下啦。粵海呢個樓盤咧，亦都係呢個粵海集團開發嘅樓盤嚟嘅。其中咧下屬公司就係呢個粵海置地啦。好多港人朋友應該都比較熟悉呢個粵海置地嘅，因為咧粵海置地呢個公司咧係呢個香港上市嘅公司嚟嘅。好多港人朋友咧都因為熟悉呢個粵海置地公司咧，所以選擇咗身後嘅呢個粵海一季庫嘅樓盤啦。非常之多港人朋友咧喺身後嘅粵海一季庫置業上車嘅，同大家講下啦。目前嘅呢個78平方嘅總價咧，只需要41萬起嘅，係啦，單價只需要5300。好啦，而家咧我哋上去呢個社區嘅內園咧，同大家介紹下社區嘅內園。好啦，我哋上到嚟屋苑嘅園林呢度啦，同大家介紹下啦。呢個粵海一季庫咧，佢係一個抬高式嘅園林綠化設計嚟嘅，整體都係抬高嘅。抬高咗2層樓嘅，可以睇下出面啦。我哋而家咧屋苑嘅園林咧係比下面係高好多嘅。有呢個片區咧，唯一得佢係呢個抬高式嘅園林啦，有一種呢個半山豪宅嘅感覺啦。呢一邊咧就係豪宅，嗰邊咧就係呢個山半山豪宅嘅感覺。好啦，我哋入去呢個社區嘅園林綠化，同大家介紹下啦。門口咧就有呢個24小時嘅保安當值啦，智能嘅門禁系統。入到嚟咧，園林呢度啦，同大家稍微講下嘅。目前咧就一座嗰度咧賣緊嘅單位咧係有呢個78同埋呢個88嘅呢個戶型啦，然後咧喺呢個6座呢度咧就有呢個89嘅南北通透啦，同埋呢個109平方嘅南北通透戶型。係啦目前咧可以睇到我哋而家呢個3座呢個示範單位呢度啦，上面咧都好多戶掛緊呢個綠色網喺度裝修緊㗎啦。係啦我哋大致上咧同大家介紹下呢個社區嘅園林綠化。呢一邊咧就係社區嘅泳池啦。係啦呢一度咧我身處新企嘅位置咧就係社區園林嘅跑道位置啦。前面咧就係陽光大草坪同埋呢個業主平時落樓行攰咗休息嘅區域啦。比較呢個新款時尚嘅設計。好啦而家咧社區嘅園林綠化各方面咧都同大家介紹咗嘅。我哋而家咧就上去上面示範單位同大家介紹下。好啦，我哋上到嚟示範單位呢一層啦。前面咧就2戶細戶型，後面咧就係2戶大戶型嘅。有咩區別咧？而家咧同大家介紹下啦。前面呢2戶咧，左手邊呢一戶咧係呢個78平方嘅，呢一邊係88平方嘅。呢一邊咧係一個3房嚟嘅。好啦，我哋入嚟睇下。麻煩攝影師同大家影一影。係啦，呢南向嘅單位咧，如果係呢個樓層高嘅話咧，係可以睇到呢個紅樹林公園嘅。差唔多5米嘅呢個大陽台啦，前面就可以睇到社區嘅泳池同埋呢個園林綠化啦。係啦，呢一個78嘅，佢係一個直廳嘅戶型啦，然後喺休息區係3間房嘅，有一間咧係呢個陽改房嚟嘅。係啦，廁所都係做咗呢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啦。呢一間咧就係陽改房啦。中間呢一間咧就係主人房。主人房咧佢呢個開放式嘅衣櫃都非常之靚嘅。好啦，呢個單位咧大概睇完啦，
我哋邊行邊講啦。呢一個單位咧，首期低至7萬蚊起，78平方嘅，低至7萬蚊起，單價咧5300蚊起嘅啫。好啦，我哋睇呢一個隔離呢個88平方嘅直廳嘅戶型啦，係啦呢一個就係88平方直廳嘅戶型，係啦呢個88平方嘅戶型咧朝南向直廳，然後咧高樓層咧一樣可以睇到呢個紅樹林嘅景觀嘅。出面咧就係呢個大陽台啦，都係有呢個5米嘅陽台啦。非常之大嘅呢個廳啦，係啦入邊咧就係3房2衛嘅。呢一邊呢一間咧就係房內嘅公用廁所啦，做咗呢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右手邊呢間咧就係陽台房，到時咧自己封窗點樣都可以嘅。呢邊呢間房咧就出面咧個陽台嗰部分咧係可以伸展嘅，到時候咧睇下自己需唔需要伸展出去啦。伸展出去嘅話咧，間房會大啲，陽台就會細少少，睇自己選擇。入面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啦，88平方嘅3房2廳2衛主人房嘅廁所。呢個3房2廳2間房都係朝呢個南向嘅，主人房嘅飄窗咧亦都係朝呢個南向嘅。係啦呢個飄窗到時咧都可以自己利用嘅。係啦呢個1.8米嘅大床都可以做到3邊落櫃嘅。好啦，我哋睇埋呢個88平方啦，我哋去睇一個89平方同埋109平方嘅。我哋先去睇一個89平方嘅，佢88同呢個89平方咧有咩區別咧？我哋嚟到呢個戶型圖呢度啦，同大家講下啦。係啦呢一邊咧，佢就貼咗呢張虎頭山公園嘅圖啦，即係呢邊咧北向咧，佢係可以睇到呢個虎頭山公園同埋呢邊嘅河景嘅。係啦呢一個咧就係89平方嘅示範單位圖啦。有咩唔同咧？佢就係南北通透嘅戶型啦，一樣帶一個平方，然後咧做到南北通透嘅3房2廳2衛。係啦入到嚟咧呢一邊咧係朝呢個南向嘅。然後咧呢邊係朝呢個北向，係啦粵海置業呢度嘅戶型咧非常之實用嘅呢個面積，港人朋友最中意就係呢個實用面積嘅樓盤啦。呢一邊咧係有呢個雪櫃嘅位置，呢一邊咧亦都係呢個5米左右嘅長陽台啦。呢邊我哋翻廳呢邊啦，同大家介紹下呢個休息區啦。休息區咧一樣都係3間房嘅。呢個位置咧就係房內嘅共用廁所啦，都係做呢個3段式乾濕分離嘅。然後咧呢度浴室呢個區域咧係有個飄台嘅，到時咧都係可以坐住喺呢度捽下腳洗下其他嘢嘅，甚至乎咧擺放呢個沐浴呢個位置，仲有一個空間咧可以擺放呢個沐浴露番梘等等嘅。係啦右手邊呢間咧就係呢個陽台房啦。陽台房呢一間咧，佢積數咧會細少少呢個空間啦。到時咧呢間自己要用嚟做呢個茶室雜物房定係呢個多功能房都可以嘅，自己安排啦。呢一間咧就第2間啦。同樣啦，出面呢個位置咧都係可以伸展出去嘅呢個區域。選擇性自己伸或者唔伸啦。上間房大啲嘅就伸出去啦。好啦，入面睇下呢個主人房啦。係啦，主人房入到嚟咧都係配埋呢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廁所。係啦呢一邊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啦。係啦然後咧呢個89平方南北通透嘅戶型咧，3間房當中咧2間房都係朝呢個南向嘅。好啦，我哋去睇下109平方嘅4房2廳2衛，就係對面呢個單位啦。呢一個單位咧就係呢個109平方4房2廳2衛。好啦，入嚟到呢個位置咧就預留咗呢個位置係做呢個鞋櫃嘅位置啦，可以做到頂嘅。然後咧呢一邊咧自己選擇啦，究竟係做呢個
兒童房定係老人房嘅。到時咧呢個位置定製一個榻榻米嘅話咧，用埋一個飄台嘅位置啦，內籠嘅呢個區域咧就會大好多，好使好用啦。呢個呢個兩邊都係一樣嘅南北東嘅戶型啦，係啦目前咧都已經係非常之扯風嘅。餐廳嘅左邊咧就係呢個廚房啦，一個 U 字型嘅廚房啦。然後咧右手邊咧就係呢個擺放呢個雪櫃嘅位置，出面咧就係呢個北向嘅陽台，嗰邊咧就係呢個南向嘅陽台啦。好啦，我哋入嚟呢個休息區睇下。休息區咧，除咗門口嗰間房咧，裏面仲有3間房2個廁所嘅。呢一間咧就係房內嘅共用廁所啦，都係一樣嘅，做到3段式乾濕分離嘅。呢邊咧就係陽台房啦。佢呢個擺設咧就可以做呢個書房等等嘅用途咧，到時候咧自己安排。呢一間咧就係第3間房啦。第3間房咧出面咧亦都係可以伸展嘅，到時候咧就睇自己嘅需要啦。係啦，如果伸展出去咧就都會大好多嘅。好啦，我哋睇下主人房。主人房咧個飄窗係朝呢個南向嘅，然後咧廁所咧就係左邊都係做到呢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好啦，呢一套109平方嘅單位咧，同大家講下啦。4間房有3間房係朝呢個南向嘅，並且咧實用面積各方面都非常之高。好啦，同大家講下啦。目前咧粵海一季府嘅呢個樓盤嘅政策咧，呢個國慶都非常之犀利嘅，係啦，單價咧折後咧差唔多係5300蚊起嘅。各方面嘅呢個交通生活配套又非常之方便噶啦。目前咧呢個政策咧，除咗呢個價錢有呢個優惠之外咧，仲送5年嘅停車位5年停車位嘅使用權，仲有呢個裝修補貼嘅，係啦。好似呢個粵海一季府呢個樓盤咧，各位港人朋友有冇興趣？如果係有興趣嘅話咧，大家咧可以聯繫我過嚟了解下呢個樓盤嘅。並且咧呢個粵海置地呢個樓盤咧，亦都喺呢個香港上市嘅，非常之多港人朋友咧可能曾經買過佢嘅股票，對佢呢個樓盤咧都有目前非常之多港人朋友都係選擇呢個粵海一季府嘅。今期嘅樓盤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一度啦，下一期再見。